為師你子後。倪匡原著。係呢間房啦嘛？係。嘿，入去。咦？做咩成間房堆滿晒儀器㗎？白老大，數字好接近，仲有3尺。向前行啦。指住令呢？紅燈着咗。咦，白老大，台面個接收器嘅紅燈都着埋喎。杜兄弟，你收到呢個信號有咩用？我杜兄弟，你老實講啦，呢件事同你無關嘅，你不過聽人指使嘅啫。就算係要罰，都唔會罰得好重。呢啲嘢都係白少爺裝嘅，裝嚟有咩用？白少爺有咩事叫我，只要發出信號，我馬上就嚟噶啦。我睇未必。白老大，呢間房究竟有咩用啊？係我嘅實驗室，後來交咗俾杜兄弟看管。我思疑實驗室仲有其他新嘅裝置，杜仲一接到信號，一定另有動作嚟奪取嗰21塊鋼板。熄咗個信號先。杜兄弟，呢度本來得1架電視機，點解而家有3架？我想坐低。白老大，俾佢坐啦，你睇下佢就嚟企都企唔穩噶啦。坐啦。我冇入嚟呢度2個月啫，原來你哋已經暗中做咗咁多手腳。喂，兄弟，同我開咗第一部電視機。咦，白老大，閉路電視喎，係我哋坐快艇上岸嘅海灘噃。熄咗佢，開第2部。係我個書房，杜忠，係邊個嘅主意？居然喺我個書房度裝咗個電視攝影設備。係少爺嘅主意。宋兄弟，係，你即刻帶個畜生嚟見我。好。開第3部。白老大，係會議室啊！白老大都唔知做乜嘅，居然俾衛斯理點到陀陀令，刪咗佢！杜總，你而家仲有乜嘢講？乜都係少爺嘅主意啊！好，你話俾我聽，你收到信號之後，你做啲乜嘢？乜都係少爺吩咐嘅。佢親手喺會議台上邊裝咗一塊電磁板，我一接到信號就撳個電掣，熄晒會議廳啲燈。咁電磁板降落去，我再通電，發生磁力吸晒台面啲鋼板，咁電磁板就會升翻上去，隱藏喺天花板度噶啦。怪得冇聲冇息啦！白老大，令郎仲後生，都係一時誤入歧途嘅啫，你唔使咁難過。照咁講，嗰21塊鋼板而家仲喺個畜生手上咯，係咪啊？少爺俾你鎖起，冇機會去攞，而我亦唔敢攞，而家仲喺電磁板嗰度。好，嗱，
嗱，而家會議廳嘅情形睇得好清楚，你撳下個掣，將電池板露出嚟俾我睇下。係。真係喺正會議台上邊。你有冇睇清楚啊？電池板冇嘢噶噃，嗰啲鋼板唔知去晒邊啊！唔關我事噶。如果係我攞咗嘅，我就絕子絕孫，不得好死。食咗佢。仲有邊個知道呢啲裝置？冇啦冇啦，除咗少爺同我，再冇第三個人知。入去。啊！白老大，我知錯啦。究竟乜嘢事？白老大，我去到嘅時候，令郎已經唔喺處。呢個嘢啱啱想走，俾我捉咗佢翻嚟。我知錯啦，白老大。程兄弟，做咩連你都咁糊塗啊？老大，我有乜法子啫？我睇住祁海由細到大，佢叫我放佢走，我實在好難拒絕噶。嘿，咁佢走嗰陣有冇帶埋啲乜嘢啊？冇，佢只係話你呢幾年喺地底歸隱，胸無大志，佢認為咁樣唔啱。你都認為我咁樣做係唔啱咯？啊？咁你知唔知佢去咗邊？老大啊，我的確唔知啊。好啦好啦，返出去啦！多謝白老大。奇怪，嗰21塊鋼板究竟邊個攞咗去呢？喂，兄弟，呢度冇你嘅事，你走啦。白老大，好唔好俾我留喺度，一齊想辦法揾翻嗰21塊鋼板？喂，兄弟，我睇你都係離開好啲，唔好再生事。宋大哥，我絕對唔係對嗰筆財富有興趣，而係唔想嗰筆財富落喺任何一個人嘅手中。好，咁我哋一齊去會議廳。道中，你留喺呢度等我命令。知道。各位，你哋而家明白頭先點解會有啲咁嘅奇景呢？咁都有噶。嗱，我可以話俾你哋聽，小二同道眾都攞唔到21塊鋼板，而嗰21塊鋼板已經落咗喺第3個人手上。邊個攞到去啊？我相信呢一個人一定係我哋呢班人裏頭一個。呢個人究竟係邊個？除咗佢自己之外，冇人知道。可以查下嘅。劉兄弟講得啱，呢件事一定要查清楚。請各位暫時喺呢度住幾日。我已經請宋兄弟同衛兄弟幫我一齊偵查，一定要查個水落石出先至罷手嘅。大家唔好見怪。但係衛斯理唔係我哋7幫18會嘅人。冇錯啦，佢唔係我哋7幫18會嘅人。冇錯，不過大家要明白，呢一次如果唔係佢喺度，嗰25塊鋼板就會落喺一個人嘅手上。劉兄弟，你有冇諗過嗰陣會有咩後果啊？嗱，呢塊鋼板就係衛兄弟頭先交出嚟嘅。宋兄弟，係攞埋你嗰塊出嚟啦。好。
仲有2位。而家我哋7幫18會有24個人喺呢度，但係鋼板只有4塊，另外嗰個人就有21塊。我哋一定要喺呢4塊鋼板之中揾到于廷文當年藏寶嘅線索。呢件事就等我嚟辦，呢4塊鋼板就等我保管。你哋各位去休息先啦，但係千祈唔好離開呢度。白老大，咩事？而家我要做嘅事已經做完，令千金嘅傷勢，我諗大概亦有起色。我好想去見下佢。好啦。點解個心居然卜卜跳嘅？我要點樣出現先至唔會令到白素覺得驚奇呢？喂，乜有人嚟咁咩？唔通又係探白素嘅？白老大，佢醒。喂，兄弟，究竟發生咩事？你都唔知咩？我聽到嘅時候，見你瞓咗喺地，已經暈咗啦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唔似係發夢啊！嗱，我嘅手指甲仲有血跡，襲擊我嘅人飛腳踢我嗰陣，俾我劃傷咗。嗰個人嘅身手都唔錯，如果唔係你哋及時趕到，恐怕我已經冇命啦。你有冇睇清楚襲擊你嗰個係咩人？佢喺後邊襲擊我嘅，剝到我暈陀陀，我睇唔清楚。但係佢隻腳一定有傷痕。我去查清楚。你休息下先。阿素仲瞓得好冧，你聽日先嚟睇佢啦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翻出去先。好，你睇下啦。唉，咁就跌埋心水，瞓翻覺係啦。好似有人嚟咁嘅。好，一於詐瞓，睇下你想點。揸住支針筒，想同我打毒針咁噃。幾有恥你啊！走到影都冇。唔係啦，我在光佢在黑，咁搞法好牙煙。唔係啦，去搵白老大先。咦？喂，兄弟，你做咩走出嚟？孫大哥，快啲去搵白老大，我爭啲見唔到你哋啊！咁講咩意思？有人偷入我間房，想同我打毒針，嗰個針筒跌碎咗，而家仲喺房度。有咁嘅事？咁即係要見白老大先得啦。佢而家喺邊啊？喺地底。仲有地底？你跟我嚟。宋大哥啊，認真唔簡單喎。地底呢層都有成100間房。嚟，白老大就喺嗰邊啫。嚟。咩事啊？白老大，為兄弟又發生事喎。入去啦。唔怪得啦。做咩？唔怪得佢見到我企喺門口啦。原來佢道門係透明嘅。有一種鏡呢，一邊係透明，一邊就係鏡嚟。白老大呢，就係經過改良設計嗰道門嘅。幾好啊。喺出邊睇就係乳白色嘅，
入到嚟望出去咧，就睇得清清楚楚。埋咧，咦？你仲研究緊嗰4塊鋼片啊？係啦，有冇咩結果啊？喂，兄弟，又有咩事啊？點解你又唔休息啊？白老大，原來我哋離開之後，衛兄弟馬上又受暗傳。哦，呢，有人入咗佢間房，要同佢打毒針。喂，兄弟，你係咪太疲勞啊？太疲勞？咩意思咧？嗱，如果一個人太疲勞，好容易產生一種好似真嘅一樣嘅幻覺嘅。白老大，照你咁講，即係唔相信我嘅說話啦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下次節目時間播出第11場。